日食咩？你話事。俾大家睇下呢個金錢豹，哇！好排骨，廣東早茶其實都係偏淡噶啦，味道差唔多嘅，但係呢度真係好多本地人嚟食。哇！良心商家，你睇呢個入邊全部都係肉，啲份量真係冇得頂啊！睇呢個鳳爪，呢個鳳爪啲醬好正，但係講唔出佢嗰種味道啊！牛腩陳村粉，下一個，我第一次係喺茶樓入邊可以食到蒸海鮮嘅，俾你睇下。一般咧傳統嘅茶樓係冇呢啲嘢，但係呢間店唔同，有好多海鮮食。而且仲好新鮮，好鮮甜啊！新鮮出爐嘅蝦餃啊，俾我夾爛咗。你睇嗰啲蝦幾大粒，好新鮮啊！啲蝦肉，哇！你有冇見過咁大嘅蝦餃啊？正唔正啊？好正啊！飲啖茶先。下一期仲想睇我